連上嚟同你傾偈。嗯，咁傾咩啊？我想同你講一下我同我嘅仔嘅嘢。你個仔做乜嘢啊？我同我前夫而家離咗婚16年啦。我走嗰陣啦，我嘅仔同我嘅女仲細。當時啦，我嘅仔判咗俾我前夫，我女啦就跟住我。後尾啦，咁你好早就離咗婚噶咯喎？你離咗婚16年噶咯喎？我離咗16年噶啦。繼續講。後尾啦，我就跟我嘅女嘅爸爸喺一齊結咗婚啦。你個女嘅爸我哋嘅爸？感情啊，一直都好好嘅。唔係啊，姐姐，你個女嘅爸爸係咩意思啊？唯我，即係我嘅女，即係我嘅女，我嘅女唔係同我而家嘅老公，即係我嘅女唔係我前夫噶。明白啦，你個女唔係你嘅前夫嘅。我嘅女唔係我前夫嘅，係我而家老公噶。明白啦。我嘅女咁係我嘅仔。你繼續講啊。我嘅女啦，心臟啦有啲問題，咁佢嘅身體啦一直都唔係好好啦。我而家啦，我而家同我而家嘅老公又生咗一個仔啊。而家呢個仔啦先8歲。但係我老公啦，而家又肝部啊即係出現咗一啲問題。而家個老公定係以前個老公啊？而家嘅老公啊。咁點啊？而家嘅，要換肝，但係咧，我啱啱都同我嘅女講咗啦，同我女講咗，我嘅女雖然啊而家過咗18歲啊，但係咧心臟咧一直都有問題。我嘅仔咧先8歲。咁你想點啊？我聯繫過我嘅大仔啊。你個大仔？我仲有個仔24歲啊，即係我有個大仔24歲啊。你個大仔24歲係同你前夫生㗎喎，點換啊？即係我想佢幫下我啦嘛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個大仔點幫你咧？你個大仔，你以為隨便就可以血捐㗎啦咩？可以去我嘅大仔係我而家老公啊，即係我而家嘅老公係我大仔嘅親生老豆啊。有冇人聽得明啊？咁你個大仔唔係你前夫個仔嚟嘅咩？我嘅大仔係我而家老公啊。咁你到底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你有3個小朋友係咪啊？3個啊。你有3個小朋友？你同你嘅前夫生咗2個。生咗2個。即係我而家嘅老公。你唔係，我應該聽到你講嘢啦。你係應該就係你同你嘅前夫喺埋一齊嘅時候，你生咗2個小朋友。呢2個小朋友都唔係你前夫嘅。係啊。唔係我前夫噶。咁你前夫知唔知啊？佢唔知噶。佢唔知啊，因為你見唔見得到啊？你真係好犀利。小妍姐姐，因為當時我冇條件啊嘛，如果有條件，我肯定咩啦，係嘛？點樣啊？有條件肯定乜嘢？肯定帶埋一齊咯，帶埋一齊嫁俾我而家，即係帶埋自己身邊咯。咁你當時係冇條件？係啊，冇條件啊。咁你就留翻一個俾你前夫養，幫你無條件養。係咪啊？咁你前夫，你覺得你前夫可唔可憐啊？可憐，但係我當時都冇辦法啦嘛。你點會冇辦法呢？我問你，你點會冇辦法呢？
你唔中意你個前夫嘅，你就喳喳臨走啦。咁你留低，你生咗2個小朋友喎，喺婚內喎。係啊。啊，平常心連咗咪，平常心。你好啊，平常心。咪平常心。小月，啊，我聽得明啊。佢嘅意思就係而家佢個大仔，佢同個前夫離咗嗰陣時咧，個大仔跟咗佢老公，跟咗佢前夫，但係個大仔嘅親生老豆就係佢現任嘅老公。而家佢現任嘅老公係咪啊，姐姐？係咪啊？其實你個大仔嘅親生老豆係咪你而家現任嘅老公，姐姐？係啊，我而家嘅老公啊，係啊。哦，咁啊，而家你而家現任嘅老公咧，個剛剛有事，咁你個女個大女唔個心臟有問題，個細仔啊8歲唔得，你想你個大仔，即係你現任老公嘅大仔24歲想去捐個肝出嚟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啊。哇！你好自私喎，姐姐。你第一點自私咧？第一叫你前夫做咗接本俠，仲要做2次接本俠啊！姐姐，你唔係理想啊！你個大仔係成年人㗎啦，唔係理想啊！你個大仔知唔知個親生老豆係你而家嘅老公啊？之前我一直都唔敢講。即係而家你個大仔係唔知自己嘅身世係咪？唔知，即係我而家話俾佢知。佢知道咗未啊？而家？點啊？姐姐，而家你大仔知道咗啦係嘛？我話俾佢知啦。咁你嘅大仔嘅態度係點啊？佢嘅態度對我好冷淡啊！哇！你大仔咁好嘅，點解佢唔守起？佢又唔相，佢都唔相信佢話。點解對應你個媽嘅？即係唔相信你親生爸爸係咪啊？唔相信你個老公係佢親生嘅。佢唔相信，佢對我嘅態度好冷淡，佢唔信我。即係你想你個大仔好熱情咁樣接受你2個係嘛？哇！姐姐你真係得啦，你姐姐，你而家仲要求你個大仔捐出嚟？姐姐，你覺唔覺得你有問題嘅啫？你好自私嘅啫！你由於因為你嘅淫一檔，令到你前夫幫你做咗接本俠，令到你嘅大仔唔可以喺一個好幸福嘅完整嘅家庭度去成長，姐姐。好啦，而家你仲要求你嘅大仔捐所謂嘅親生老豆出嚟，嗰個肝俾個老豆，姐姐。即係你乜嘢都唔考慮人嘅喎，小遠佢只要佢自己，只要我淫完就得㗎啦，我淫得開心，淫得快樂得㗎啦，佢唔理嘅喎佢。唉，我唔識講你啦，姐姐。你想點啊，姐姐？啊，姐姐。你嘅大仔想唔想捐？你嘅大仔想唔想捐？佢唔想啊。唔想就算咯，講。啊？我哋唔會勸㗎。因為我老公生病咗啦嘛，而家我前夫又好窮嘅。你前夫好窮，咁你想點啊？嗱，你好啊，小月。你好啊。唔應該幫助呢個，因為天道輪迴好公平嘅，有天理嘅呢叫現眼報。你做咗幾多傷天害理嘅事，你有翻幾多報應？你有翻幾多報應嘅？你明？呢個係你嘅現眼報啊！你明姐姐，你嘅大仔如果佢肯捐，你就厚得去捐；佢唔肯捐，你唔好道德綁架個大仔。你聽唔聽到啊？道德綁架佢，知唔知？我希望啦，我個大仔可以救下佢。平日心應該支持佢大仔，唔應該捐。唔係，我哋唔好講呢啲。就如果佢大仔唔捐，我哋唔會勸佢大仔，我哋唔會道德綁架你嘅大仔。姐姐，你唔好道德綁架你嘅大仔啊！佢成年人㗎啦，佢肯捐就捐，唔肯捐就算。你唔好講呢樣講嗰樣啦，姐姐。你好自私啊！為咗你嘅淫乜檔？佢講咩，小月？
唔知啊，但係我老公好年輕啊，你個大仔唔年輕咩？大仔有年輕啊，但係我老公咁咪係咯40幾歲啊。你大仔先24歲咋，邊個我大仔年輕啊？咁後生，身體好啊嘛。你瞓啦佢。哎呀，姐姐你點乜心姐姐，我唔該態嚟㗎？你啊，邊頭走啦，翻去你阿媽個公公度啦。你好唔講倒數第一咪我唔講佢啦。呢個姐姐太衰啊！係你好，嗰個係先生爸爸啊。可唔可以握舉手？上面嗰位姐姐啊，你話你前夫咁窮，點解你仲可以掉低個仔俾佢養嘅？冇人性啊嘛，其實姐姐你唔可以將呢個秘密爆出嚟噶，好大鑊噶。走咗啦，好似走咗我落唔到啦，去啊！你放我落去啊！走咗啦，我啱上嚟啊，走咗，真係。走咗啦。唔係啊，佢冇啊，喺第一咪啊，白晒我錢。唔係啊，佢喺度啊。唔響啊！第一個小圓，第二個我啦，第三個平常心。點會係第你咧？第一個佢啊！哦，第一個睇唔到我度。咦，你自己都冇匿名啊，成類人。你好啊，你講下嘢啊，姐姐。姐姐，你講下嘢啦。即係我老公仲年輕，40幾歲，我大仔唔仲後生係啊，年輕都係咁話啦，你太過姐姐，分啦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嗰個前夫好慘噶，你要包住呢個秘密啊！你爆出嚟，本身你前夫已經人又老，錢又冇，老婆又走佬，你剩翻個仔俾佢，佢都可以支撐到今日。如果你而家爆俾佢，佢真係會做出一啲嘢出嚟噶，到時候你老公仲死得快啊！係咯，你唔驚佢做出一啲令人同埋咧，意想不到嘅嗰啲嘢咩？嘢咧冇得強迫我前噶。夫性格你個唔好啊大仔同你而家個老公都冇感情，你無端端要人哋割俾佢啊？唔係啊，你對你前夫唔公平啊！你頭先話佢窮，你都掉低個仔俾佢養啊嘛，人哋咪咯，咁辛苦欺負老養大個仔。實人，你知唔知你咁樣欺負老實人？老實人如果真係反抗嘅時候，你真係冇窿捐噶，話俾你知。我真係唔知你點樣去諗嘅喎，姐姐好奇怪，我覺得你。害人害己，害咗個前夫，而家又害埋性格又唔好啊！你接受啦，而家你現眼報啊！你好啊，呢個生魚，你好啊，生魚。阿輝哥上嚟，你搵人哋先落咪先啦。上嚟佢講佢好長氣我都㗎，係，我都係咁話。我唔想嘥時間，落咪啦你講完我先上嚟啊！唔係嘅，阿輝哥而家出唔到聲啊，你知唔知啊？生魚啊，生魚，你可唔可以其出得到實姐姐我聲啊？講多句啦，你講咗個仔知道就算啦，個仔願唔願意等佢自哦？生魚佢走咗啦，生魚。點解咁嘅？係咪我走咗啊？唔係啊，生魚走咗咋？啊，你明？你好我見唔到自己缺德啊！嘅你做人好缺道德上嘅嘢啊，好缺德啊！呢個係天道輪迴嘅報應啊，天有眼啊，明白冇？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㗎？小人姐姐，咁我而家點算啊？我老公仲咁後生，咪由你老公佢咯，你老公仲咁後生，你自作孽啫嘛你只能夠咧花啲錢去自己醫，或者等合適嘅肝乜嘢完，你自己都可以 check 下聽下啱唔啱㗎嘛？你講咁你個嘢啊，仔仲後生啊，8歲嗰個點解8歲個唔捐得咧？點可以捐呢？啊，善良人生，佢係未成年嘅，佢點可以做呢啲嘢呢？嗰個太細啦，我個細仔先8歲啊！你咪揾等咯，醫院有得排隊噶嘛，大家等啦，排隊咯。你個女都可以捐噶，點解你個女唔咩捐咧？冇可能啫？你做啲咁卑鄙嘅嘢，呢啲就係你個報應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做人要會有因果噶，業債係要還我噶。嗰個女要咁細，你太過分啦！你欺負老實人啊你！冇可能嘅，你個呢多謝你嘅金寶。天大大你個仔啊！冇可能嘅你而家都話人哋冇錢啊！你就算佢個老豆唔係親生，佢個老豆都唔會俾佢捐，咁辛苦養大個細路仔，女朋友，你仲要俾人綠帽綠到個老公個前夫綠到不能再綠，你係咪道德啊？係咪敗壞道德啊？你好啊，女朋友。你好啊，我女兒個老豆。你好啊，女朋友。啊，你好，點解無啦啦做咗你女朋友嘅咧？算啦，冇生魚可能跣得滯，跣咗落去啊。可能wed一滯。wed啊。wed咗眼啊，生魚。姐姐，你咁樣嘅話咧，真係會搞出人命噶。姐姐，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？
你諗下嗱，我哪怕俾你老公知道你依家嘅大仔唔係佢覺得好，佢依然會用心去對待呢個細路仔，因為畢竟咁多年啦。但係你如果要喺佢嘅手上要割佢啲嘢嘅話咧，佢唔肯噶，佢唔會肯噶。佢而家係佢個仔唔制啊，唔係我知道啊，我知道啊。啊，包括嗱，就譬如好似我咁樣，我都唔願意。你認為唔係任何一個老豆會願意咩？願乜鬼？即係哪怕嗱，我就講一句好老實嘅，呢譬如嗱，就好似依家我呢個女唔係我嘅，我養咗佢咁多年，我個感情喺呢度噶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我唔會俾噶，我唔會俾嘅。個仔又唔願意，咁你點解要焗個仔去做呢樣嘢咧？你嘅老公40幾歲，咁你咪等醫院即係等家好嗰度嗰啲官員咯。等八大褂嗰度，明唔明啊？佢唔會冇噶，家好唔會冇噶，佢有噶，但係只不過咧你要排，要等要合適你嗰個。命裏有時中西有啊！如果你個老公要嫁學西去嘅，你都要莫強求啊！係啊，如果你我想講多句啫，同埋姐姐啊，你知唔知咧？捐咗俾佢咧，未必用到噶。我個朋友，我個同學個女就係捐咗俾佢老豆啊。咁結果咧10日咋，香咗。係啊。如果你老公要飛嘅話，邊個都救佢唔到㗎。係啊，真係救冇緣分係。就算佢親生女都救唔到佢啊！嗱，如果佢唔願意嘅，佢唔願意嘅，就證明咧你個仔同埋你嘅老公咧冇咩緣分嘅。你有心嘅，你就一早就接翻佢啦。你而家無心啊嘛，但係接你亦都係殘忍嘅對你嘅前夫。你係一個咧業緣業債嘅母親。我相信呢個大仔咧，其實佢相信呢個老母講嘅嘢，但係佢唔願意去做呢樣嘢。佢去逃避係咪？係冇，因為佢愛佢嘅親生，佢而家嘅老豆。冇錯，佢就係愛呢個老豆。但係問題係阿豆，佢嘅嗰個接盤俠嗰個匿名連咪嘅，佢嘅前夫知唔知㗎？呢兩個唔係佢嘅咧？有可能。佢而家知唔知嘅？佢而家知唔知嘅？阿姐姐。你好，小姐姐。佢而家知唔知㗎？你嘅前夫知唔知呢兩個仔都唔係佢嘅？喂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嘅前夫知唔知道呢兩個細蚊仔唔係佢嘅？而家嗰個仔係我而家老公親生啊！我問你啊，你個而家個前夫知唔知道你兩個小朋友，你同佢生嘅兩個小朋友都唔係佢噶？唔知道啊！唔知嘅話咧，你就姐姐你太過分啦，唔同你講啦，你個業債太重啦，我落去啦。嗱，姐姐，嗱呢樣嘢嘅話咧，我就建議你湊屎勿冚。係啊，你等住咁樣就係噶啦，你等住咁樣係噶啦。因為如果有啲男人特別即係話嗰啲咁老實嘅咧，又屋企即係條件又唔係咁好嘅話咧，呢啲人佢如果一發作起上嚟，咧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分鐘佢會做出啲你完全估計唔到嘅嘢，你哋嘅橫欄事件係長穿血流。阿豆，我贊成你所講嘅。橫欄事件唔關我哋事嘅，阿豆應該佢係出軌啫，橫欄事件係出軌啊，係咪？我知道啊，即係會類似啲咁嘅情況出現。係啊，劏咗你啊，劏咗你啊！係咁講。人倫慘案啊！我白媽你養咗咁多年，如果連個仔都唔認我，或者個仔考慮到咧自己老豆嘅感受，唔想俾佢知道嘅，你就算數啦。你個仔，你老公咧就，我都唔知講乜嘢，講得毒得滯，啲人又話我。嗱，其實佢嘅大仔咧，即係話佢阿媽講出嚟咧，講句難聽嘅，阿仔其實佢應該相信嘅，但係只不過阿仔佢唔願意去做呢樣嘢，佢認定呢個先係我老豆。係，但係佢嘅仔會唔會同佢嘅養父講咧？我覺得唔會嘅，應該唔會主動講。我覺得唔會嘅，姐姐嗱，你唔好連啊！我邀請下一個連咪嘅人好過。其實我真係唔建議你亂上嚟啊，姐姐。真係好恐怖啊！真係。唔好連啊，姐姐你好唔好？
而且我亦都唔建議你亂去第二度去問阿姐姐。係啊，你到處問啊，或者點樣啊？我同你講，你盞整到咧，到處都知，到時候咧你長穿血流，你仲死。我只係建議你湊屎密冚。你唔好啊，因為佢你睇下今日晏晝嗰個咧，佢都聽出佢把聲嘅，即係佢走去屙咗嚿咖喱出嚟。係咯，有條毛嘅。所以我建議你唔好去乜嘢嚇，唔好去到處去唱呢件事。你自己個老公命裏有時咧繼續生，命裏無時咧就嫁學西去就係啦。好唔好？好啦，我落去啦。我最緊要係知道佢嘅前夫知唔知？如果佢前夫知道嘅話，同佢攞翻佢之前俾嘅贍養費。唔知啊，人哋唔知，唔好理鳩佢啦。嗱，姐姐，嗱，算啦，唔好亂啦。你阿婆婆，你咪好落咪住。阿姐姐，你好落去啦，唔好俾人。阿姐姐，你落去啦，你揾下嗰個阿婆婆做乜嘢啊？唔係，我等阿姐姐落咗去，我先講。阿姐姐，我放你落去。你同佢講啊，我 cut 咗佢落去。哦，人哋5個阿婆婆嗰個媽咪啊，好鬼中意你噶。佢知啊，佢連過上嚟嘅啦，佢講過，佢媽打啊嘛，佢媽打喺新加坡噶嘛，係咪？哦，對唔起住，我以為佢唔，我以為你唔知，但係佢媽咪好中意你。 5個孫嘅婆婆啊嘛，佢係。係啊。外國啊，新加坡啊。係啊。姐姐，你好。佢而家喺另外一間房可聽緊你嘅回放，我喺度瞓覺啊。佢好似個催眠曲咁樣啊。哦，咁樣咪好咯，係咪先啊？喺千里之外都可以成為咗好朋友啦。你講喺 YouTube 嚇，你嘅讚下係成萬嘅咧。哦，咁多㗎。我同佢媽咪傾過偈啊，好好傾嘅。哦，得閒再傾啊，得閒請你哋食飯啊，你哋過嚟中國。我唔食粥。我唔食粥，小燕，我唔食粥。你放心啦，你過到嚟咧，海鮮啊、排骨啊，任你食啊。你放心。唔使你課費啦，係，我知我受氣啦。好啦，我放翻你哋落去啊。拜拜。好，再見。拜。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嘅人生啊！多謝晒。有好多人，點解咁多人咧都會知道咧？我中意請人哋食粥嘅咧。咁你冇辦法啦，去邊度啊？我都唔知去邊度好啊！唔講咁多啦，講下講下我又驚嘅。連個下一個啊，有個人花2蚊雞咋連咗佢先2蚊雞嗰個。喂，你好啊，多謝你啊 Bell Bell。喂，連上嚟同你傾偈。咁傾咩啊？我想同你講一下我同我嘅仔嘅嘢。你個仔做乜嘢啊？我同我前夫而家離咗婚16年啦。我走嗰陣啦，我嘅仔同我嘅女仲細。當時啦，我嘅仔判咗俾我前夫，我女啦就跟住我。後尾啦，咁你好早就離咗婚噶咯喎？你離咗婚16年噶咯喎？我離咗16年噶啦。繼續講。後尾啦，我就跟我嘅女嘅爸爸喺一齊結咗婚啦。你個女嘅爸爸？我哋嘅感情啊，一直都好好嘅。唔係啊，姐姐，你個女嘅爸爸係咩意思啊？即係我嘅女，我嘅女唔係同我而家嘅老公，即係我嘅女唔係我前夫噶。哦，明白啦，你個女唔係你嘅前夫嘅。我嘅女唔係我前夫嘅，係我而家老公噶。明白啦。我嘅女咁係我嘅仔。你繼續講啊。我嘅女啦，心臟啦有啲問題，咁佢嘅身體啦一直都唔係好好啦。我而家同我而家嘅老公又生咗一個仔啊，而家呢個仔啦先8歲。但係我老公啦，而家又肝部啊即係出現咗一啲問題。而家個老公定係以前個老公啊？而家嘅老公啊。咁點啊？而家要換肝，但係咧，我啱啱都同我嘅女講咗啦，同我女講咗，我嘅女雖然啊而家過咗18歲啊，但係咧身
臟咧一直都有問題。我嘅仔咧先8歲，咁你想點啊？我聯繫過我嘅大仔啊，你個大我想仔問，我仲有一個仔24歲啊，即係我有個大仔24歲啊，你個大仔24歲係同你前夫生嘅喎，點換啊？即係我想佢幫下我啦嘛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個大仔點幫你咧？你個大仔，你以為隨便就可以血捐嘅啦咩？可以去我嘅大仔係我而家老公啊，即係我而家嘅老公係我大仔嘅親生老豆啊。有冇人聽得明啊？咁你個大仔唔係你前夫個仔嚟嘅咩？我嘅大仔係我而家老公啊。咁你到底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你有3個小朋友係咪啊3個啊。你有3個小朋友，係啊你同你嘅前夫生咗2個，生咗2個，即係我而家嘅老公。你唔係，即係我應該聽到你講嘢啦。你係應該就係你同你嘅前夫喺埋一齊嘅時候，你生咗2個小朋友，呢2個小朋友都唔係你前夫嘅。係啊，唔係我前夫噶，咁你前夫知唔知啊？佢唔知噶。佢唔知啊，因為你見唔見得到啊？你真係好犀利。小圓姐姐，因為當時我冇條件啊嘛，如果有條件我肯定咩啦，係嘛？點樣啊？有條件肯定乜嘢？肯定帶埋一齊咯，帶埋一齊嫁俾我而家，即係帶埋自己身邊咯。咁你當時係冇條件，係啊，冇條件啊。咁你就留翻一個俾你前夫養，幫你無條件養。係咪啊？咁你前夫，你覺得你前夫可唔可憐啊？吓？可憐，但係我當時都冇辦法啦嘛。你點會冇辦法呢？我問你，你點會冇辦法呢？你唔中意你個前夫嘅，你就喳喳臨走啦。咁你留低，你生咗2個小朋友喎，喺婚內喎。係啊。啊，平常心連咗咪係平常心。你好啊，平常心。咪係平常心。小圓，啊，我聽得明啊。佢嘅意思就係而家佢個大仔，佢同個前夫離咗嗰陣時咧，個大仔跟咗佢老公，跟咗佢前夫，但係個大仔嘅親生老豆就係佢現任嘅老公。而家佢現任嘅老公係咪啊，姐姐？係咪啊？其實你個大仔嘅親生老豆係咪你而家現任嘅老公，姐姐？係啊，我而家嘅老公啊，係啊。哦，咁啊，而家你而家現任嘅老公咧，個剛剛有事，咁你個女個大女個心臟有問題，個細仔啊8歲唔得，你想你個大仔，即係你現任老公嘅大仔24歲想去捐個肝出嚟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啊。哇！你好自私喎，姐姐。你第一點自私咧？第一叫你前夫做咗接本俠，仲要做2次接本俠啊！姐姐，你唔係理想啊！你個大仔係成年人㗎啦，唔係理想啊！你個大仔知唔知個親生老豆係你而家嘅老公啊？之前我一直都唔敢講。即係而家你個大仔係唔知自己嘅身世係咪？唔知，即係我而家話俾佢知。佢知道咗未啊？而家點啊？姐姐，而家你個大仔知道咗啦係嘛？我話俾佢知啦。咁你個大仔嘅態度係點啊？佢嘅態度對我好冷淡啊！哇！你大仔咁好嘅，點解佢唔守起？佢又唔相，佢都唔相信佢話。點解仲要你個媽嘅？即係唔相信你親生爸爸係咪啊？唔相信你個老公係佢親生嘅。佢唔相信。
佢對我嘅態度好冷淡，佢唔信我。即係你想你個大仔好熱情咁樣接受你兩個係嘛？哇！姐姐你真係得啦，你姐姐，你而家仲要求你個大仔捐出嚟？姐姐，你覺唔覺得你有問題嘅啫？你好自私嘅啫！你由於因為你嘅淫乜當，令到你前夫幫你做咗接本俠，令到你嘅大仔唔可以喺一個好幸福嘅完整嘅家庭度去成長，姐姐。好啦，而家你仲要求你嘅大仔捐所謂嘅親生老豆出嚟，個肝俾個老豆，姐姐。即係你乜嘢都唔考慮人嘅喎，小遠佢只要佢自己，只要我淫完就得㗎啦，我淫得開心，淫得快樂得㗎啦，佢唔理嘅喎佢。唉，我唔識講你啦，姐姐。你想點啊，姐姐？阿姐姐。你嘅大仔想唔想捐？你嘅大仔想唔想捐？佢唔想啊。唔想就算咯個。啊？我哋唔會勸㗎。因為我老公生病咗啦嘛，而家我前夫又好窮嘅。你前夫好窮，咁你想點啊？嗱，你好啊，小月。你好啊。唔應該幫助呢個，因為天道輪迴好公平嘅，有天理嘅呢啲叫現眼報。你做咗幾多傷天害理嘅事，你有翻幾多報應？你有翻幾多報應嘅？你明？呢個係你嘅現眼報啊！呢明姐姐，你嘅大仔如果佢肯捐，你就厚得佢捐；佢唔肯捐，你唔好道德綁架個大仔。你聽唔聽到啊？道德綁架佢，知唔知？我希望啦，我個大仔可以救下屋企。平日心應該支持佢大仔，唔應該捐。唔係，我哋唔好講呢啲。就如果佢大仔唔捐，我哋唔會勸個大仔，我哋唔會道德綁架你個大仔。姐姐，你唔好道德綁架你個大仔啊！佢成年人㗎啦，佢肯捐就捐，唔肯捐就算。你唔好講呢樣講嗰樣啊，姐姐。你好自私啊！為咗你嘅老公，因為你人乜動？佢講咩？小賢？唔知啊。但係我老公好年輕啊。你嘅大仔唔年輕咩？大仔又年輕啊，但係我老公先40幾歲啊。你大仔先24歲咋？邊個年輕啊？我大仔咁後生，身體好啊嘛。你瞓啦佢。哎呀，你點乜心態嚟㗎？姐姐，我唔該你啊，邊頭你邊頭走啦，翻去你阿媽個公公度啦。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我唔講佢啦，呢個姐姐太衰啊！係你好。可唔可以握佢手？上面嗰位姐姐啊，你話你前夫咁窮，點解你仲可以掉低個仔俾佢養嘅？冇人性啊嘛！其實姐姐你唔可以將呢個秘密爆出嚟噶，好大鑊噶。走咗啦，好似走咗啦。我落唔到去啊！你放我落去啊！走咗啦，我啱上嚟啊，走咗，真係。走咗啦。唔係啊，佢冇啊，喺第一咪啊。白晒我錢。唔係啊，佢喺度啊。唔響啊！第一個小圓，第二個我啦，第三個平常心。點會係第你咧？第一個佢啊。哦，第一個睇唔到我度。咦，你自己都冇匿名啊，成類人。你好啊，你講下嘢啊，姐姐。姐姐，你講下嘢啦。即係我老公仲年輕，40幾歲，我大仔仲唔後生。係啊，年輕都係咁話啦，你太過分啦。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嗰個前夫好慘㗎，你要包住呢個秘密啊！你爆出嚟，本身你前夫已經人又老，錢又冇，老婆又走佬，你剩翻個仔俾佢，佢都可以支撐到今日。如果你而家爆俾佢，佢真係會做出一啲嘢出嚟㗎，到時候你老公仲死得快啊！係咯，你唔驚佢做出呢一啲令人意想不到嘅嘢咩？嗰啲嘢咧冇得強迫㗎。你個大仔同你而家嘅老公都冇感情，你無端端要人哋割俾佢啊？唔係啊，你對你前夫唔公平啊！你頭先話佢窮，你都掉低個仔俾佢養啊嘛。人哋咁欺負老實人，你知唔知你咁樣欺負老實人？老實人如果真係反抗嘅時候，你真係冇窿捐㗎，話俾你知。
我真係唔知你點樣去諗嘅喎，姐姐好奇怪，我覺得你害人害己，害咗個前夫，而家又害埋。又唔好啊！你接受啦，而家你現眼報啊！你好啊，呢個生魚，你好啊，生魚。阿輝哥上嚟，你搵人哋先落咪先啦。上嚟佢講佢好長氣㗎，我都係我唔想嘥時間。佢講完我先上嚟啊！唔係嘅，阿輝哥而家出唔到聲啊，你知唔知啊？生魚啊，生魚，你可唔可以其實出得到姐姐可以聲啊？講多句啦。你講咗個仔知道就算啦，個仔願唔願意等佢住？哦，生魚佢走咗啦，生魚。點解咁嘅？係咪我走咗？唔係啊，生魚走咗咋？阿你明，你好見唔到自己缺德啊！嘅你做人好缺道德上嘅嘢啊，好缺德啊！呢個係天道輪迴嘅報應啊，天有眼啊，明白冇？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㗎？小人姐姐，咁我而家點算啊？我老公仲咁後生，你咪由老公佢咯，你老公你自作仲咁後生，孽啫嘛你只能夠咧花啲錢去自己醫或者等合適嘅肝乜嘢完，你自己都可以 check 下聽下啱唔啱噶嘛？你講咁你個嘢仔仲後生啊，8歲嗰個點解8歲個唔捐得咧？點可以捐呢？點解啊，善良人生，佢係未成年嘅，佢點可以做呢啲嘢呢？嗰個太細啦，我嗰個細仔先8歲啊！你咪揾等咯，醫院有得排隊啊嘛，咁你個女都可以捐㗎大家等啦，排隊咯。你個女都可以捐㗎，點解你個女唔咩捐咧？冇可能啫？你做啲咁卑鄙嘅嘢，呢啲就係你個報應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做人要會有因果噶，業債係要還我噶。嗰個女要咁細，你太過分啦！你欺負老實人啊你！冇可能嘅，你個呢多謝你嘅金寶。天大大你個仔啊！冇你而家都話人哋冇冇可能嘅錢啊！你就算佢個老豆唔係親生，佢個老豆都唔會俾佢捐，咁辛苦養大個細路仔，女朋啊！友，你仲要俾人綠帽綠到個老公個前夫綠到不能再綠，你係咪道德啊？係咪敗壞道德你好啊，女嚟嘅朋？友，你好啊，我女兒個老豆。你好啊，女朋友。啊，你好，點解無啦啦做咗你女朋友嘅咧？算啦算啦算啦冇算啦，生魚可能跣得滯，跣咗落去啊。可能 weird 啊，就係weird 啊。 weird 咗姐姐啊，生魚。姐姐，你咁樣嘅話咧，真係會搞出人命噶。姐姐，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？你諗下嗱，我哪怕俾你老公知道，你依家嘅大仔唔係佢覺得好，佢依然會用心去對待呢個細路仔，因為畢竟咁多年啦。但係你如果要喺佢嘅手上要割佢啲嘢嘅話咧，佢唔肯噶，佢唔會肯噶。佢而家係佢個仔唔制啊，唔係佢。我知道啊，我知道啊。啊，包括嗱，就譬如好似我咁樣，我都唔願意。你認為唔係任何一個老豆會願意咩？原乜鬼？即係哪怕個嗱，我就講一個好老實嘅，呢譬如嗱，就好似依家我呢個女唔係我嘅，我養咗佢咁多年，我個感情喺呢度㗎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我唔會俾㗎，我唔會俾嘅。個仔又唔願意，咁你點解要焗個仔去做呢樣嘢咧？你嘅老公40幾歲，咁你咪等醫院即係等家好嗰度嗰啲官員等八大褂嗰度，明唔明啊？佢唔會冇㗎，家好唔會冇㗎，佢有㗎，但係只不過咧你要排，要等要合適你嗰個。命裏有時終西有啊！如果你個老公要嫁學西去嘅，你都要莫強求啊！係啊，如果你我想講多句啫，同埋姐姐啊，你知唔知咧？捐咗俾佢咧，未必用到噶。我個朋友，我個同學個女就係捐咗俾佢老豆啊。咁結果咧10日咋，香咗。係啊。如果你老公要飛嘅話，邊個都救佢唔到㗎。係啊，真係救冇緣分係。就算佢親生女都救唔到佢啊！嗱，如果佢唔願意嘅，佢唔願意嘅，就證明咧你個仔同埋你嘅老公咧冇咩緣分嘅。你有心嘅，你就一早就接翻佢啦。你而家無心啊嘛，但係接你亦都係殘忍嘅對你嘅前夫。你係一個咧業緣業債嘅母親。我相信呢個大仔咧，其實佢相信呢個老母講嘅嘢，但係佢唔願意去做呢樣嘢。佢去逃避係咪？
係冇，因為佢愛佢嘅親生，佢而家嘅老豆。冇錯，佢就係愛呢個老豆。但係問題係阿豆，佢嘅嗰個接盤俠嗰個匿名連咪嘅，佢嘅前夫知唔知嘅？呢兩個唔係佢嘅咧？有可能。佢而家知唔知嘅？佢而家知唔知嘅？阿姐姐，你好，小姐姐。你而家知唔知㗎？你嘅前夫知唔知呢兩個仔都唔係佢嘅？喂，喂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嘅前夫知唔知道呢兩個細蚊仔唔係佢嘅而家？嗰個仔係我而家老公親生啊！我問你啊，你個而家嘅前夫知唔知道你兩個小朋友，你同佢生嘅兩個小朋友都唔係佢㗎？唔知道啊！唔知嘅話咧，你就姐姐你太過分啦，唔同你講啦，你個業債太重啦，我落去啦。嗱，姐姐，嗱呢樣嘢嘅話咧，我就建議你臭屎密冚。係啊，你等住咁樣就係㗎啦，你等住咁樣係㗎啦。因為如果有啲男人特別即係話嗰啲咁老實嘅咧，又屋企即係條件又唔係咁好嘅話咧，呢啲人佢如果一發作起上嚟，咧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分鐘會做出啲你完全估計唔到嘅嘢，你哋嘅橫難事件係長穿血流。阿豆，我贊成你所講嘅。橫難事件唔關我哋事嘅，阿豆應該佢係出軌啫，橫難事件係出軌啊，係咪啊？我知道啊，即係會類似啲咁嘅情況出現。係啊，劏咗你啊，劏咗你啊！人倫慘案啊！我白媽你養咗咁多年，如果連個仔都唔認我，或者個仔考慮到咧自己老豆嘅感受，唔想俾佢知道嘅，你就算數啦。你個仔，你老公咧就，我都唔知講乜嘢，講得毒得滯，啲人又話我。嗱，其實佢嘅大仔咧，即係話佢阿媽講出嚟咧，講句難聽嘅，阿仔其實佢應該相信嘅，但係只不過阿仔佢唔願意去做呢樣嘢，佢認定呢個先係我老豆。係，但係佢嘅仔會唔會同佢嘅養父講咧？我覺得唔會嘅，應該唔會主動講。我覺得唔會嘅，姐姐嗱，你唔好連啊！我邀請下一個連咪嘅人好過啦。我真係唔建議你亂上嚟啊，姐姐。真係好恐怖啊！真係。唔好連啊，姐姐你好唔好？而且我亦都唔建議你亂去第二度去問啊，姐姐。係啊，你到處問啊，或者點樣啊？我同你講，你盞整到咧，到處都知，到時候咧你長穿血流，你仲死。我只係建議你臭屎密冚。你唔好啊，因為佢你睇下今日晏晝嗰個咧，佢都聽出佢把聲嘅，即係佢走去屙咗嚿咖喱出嚟。係咯，有條毛嘅。所以我建議你唔好去乜嘢嚇，唔好去到處去唱呢件事。你自己個老公命裏有時咧繼續生，命裏無時咧就嫁學西去就係啦。好唔好？好啦，我落去啦。我最緊要係知道佢嘅前夫知唔知？如果佢前夫知道嘅話，同佢攞翻佢之前俾嘅贍養費。唔知啊，人哋唔知，唔好理鳩佢啦。嗱，姐姐，嗱，算啦，唔好亂啦。你阿婆婆，你咪好落咪住。阿姐姐，你好落去啦，唔好俾人。阿姐姐，你落去啦，你揾下嗰個阿婆婆做乜嘢啊？唔係，我等阿姐姐落咗去，我先講。阿姐姐，我放你落去。你同佢講，我 cut 咗佢落去。哦，人哋5個阿婆婆嗰個媽咪啊，好鬼中意你噶。佢知啊，佢連過上嚟嘅啦，佢講過，佢媽打啊嘛，佢媽打喺新加坡噶嘛，係咪啊？哦，對唔起住，我以為佢唔，我以為你唔知，但係佢媽咪好中意你。 5個孫嘅婆婆啊嘛，佢係。係啊。外國啊，新加坡啊。係啊。姐姐，你好。佢而家喺另外一間房嗬，聽緊你嘅回放嗬，喺度瞓覺啊。佢好似個催眠曲咁樣啊。哦，咁樣咪好咯，係咪先啊？喺千里之外都可以成為咗好朋友啦。你講喺 YouTube 嚇，你嘅讚下係成萬嘅咧。哦，咁多㗎。我同佢媽咪傾過偈啊，好好傾嘅。哦，得閒再傾啊，得閒請你哋食飯啊，你哋過嚟中國。我唔食粥。我唔食粥，小燕，我唔食粥。你放心啦，你過到嚟咧，海鮮啊、排骨啊，任你食啊。
你放心。唔使你放細啦，唔使係，我知個時候氣啦。好啦，我放翻你哋落去好嚇。，拜拜。好，再見。拜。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人生啊！多謝晒。有好多人，點解咁多人咧都會知道咧？我中意請人哋食粥嘅咧。咁你冇辦法啦，去邊度啊？我都唔知去邊度好啊！唔講咁多啦，講下講下我又驚嘅。連個下一個啊，有個人花咗2蚊雞咋連咗佢先2蚊雞嗰個。喂，你好啊，多謝你啊 Bell。喂，連上嚟同你傾偈。啊，咁傾咩啊？我想同你講一下我同我嘅仔嘅嘢。你個仔做乜嘢啊？我同我前夫而家離咗婚16年啦。啊我走嗰陣啦，我嘅仔同我嘅女仲細。啊當時啦，我嘅仔判咗俾我前夫，我女啦就跟住我。後尾啦，咁你好早就我跟我離咗婚噶咯喎，你離咗婚16年噶咯喎。我離咗16年噶啦。繼續講。後尾啦，我就跟我嘅女嘅爸爸喺一齊結咗婚啦。你個女嘅我哋嘅爸爸感情啊，一直都好好嘅。唔係啊，姐姐，你個女嘅爸爸係咩意思啊？唯一我，吓？即係我嘅女，即係我嘅女，我嘅女唔係同我而家嘅老公，即係我嘅女唔係我前夫噶。哦，明白啦，你個女唔係你嘅前夫嘅。我嘅女唔係我前夫嘅，係我而家老公噶。明白啦。我嘅女咁係我嘅仔。你繼續講啊。我嘅女啦，心臟啦有啲問題，咁佢嘅身體啦一直都唔係好好啦。我而家啦，我而家同我而家嘅老公又生咗一個仔啊。而家呢個仔啦先8歲。但係我老公啦，而家又肝部啊即係出現咗一啲問題。而家個老公定係以前個老公啊？而家嘅老公啊。咁點啊？而家嘅，要換官，但係咧，我啱啱都同我嘅女講咗啦，同我女講咗，我嘅女雖然啊而家過咗18歲啊，但係咧心臟咧一直都有問題，我嘅仔咧先8歲。咁你想點啊？我聯繫過我嘅大仔啊。你個大仔？我仲有一個仔24歲啊，即係我有個大仔24歲啊。你個大仔24歲係同你前夫生噶喎，點換啊？即係我想佢幫下我啦嘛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個大仔點幫你咧？你個大仔，你以為隨便就可以血捐噶啦咩？可以去我嘅大仔係我而家老公噶，即係我而家嘅老公係我大仔嘅親生老豆啊。有冇人聽得明啊？咁你個大仔唔係你前夫個仔嚟嘅咩？我嘅大仔係我而家老公噶。咁你到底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你有3個小朋友係咪啊？3個啊。你有3個小朋友，你同你嘅前夫生咗兩個，即係我而家嘅老公。你唔係，我應該聽到你講嘢啦。你係應該就係你同你嘅前夫喺埋一齊嘅時候，你生咗2個小朋友，呢2個小朋友都唔係你前夫嘅。係啊。唔係我前夫噶。咁你前夫知唔知啊？佢唔知噶。佢唔知啊，因為你見唔見得到啊？你真係好犀利。小妍姐姐，因為當時我冇條件啊嘛，如果有條件我肯定咩啦，係嘛？點樣啊？有條件肯定乜嘢？
肯定帶埋一齊咯，帶埋一齊嫁俾我而家，即係帶埋自己身邊咯。咁你當時係冇條件，係啊，冇條件啊。咁你就留翻一個俾你前夫養，幫你無條件養。係啊。咁你前夫，你覺得你前夫可唔可憐啊？吓？可憐，但係我當時都冇辦法啦嘛。你點會冇辦法呢？我問你，你點會冇辦法呢？你唔中意你個前夫嘅，你就喳喳臨走啦。咁你留低，你生咗2個小朋友喎，喺婚內喎。係啊。啊，平常心連咗咪，平常心。你好啊，平常心。咪平常心。小月，啊，我聽得明啊。佢嘅意思就係而家佢個大仔，佢同個前夫離咗嗰陣時咧，個大仔跟咗佢老公，跟咗佢前夫，但係個大仔嘅親生老豆就係佢現任嘅老公。而家佢現任嘅老公係咪啊，姐姐？係咪啊？其實你個大仔嘅親生老豆係咪你而家現任嘅老公，姐姐？係啊，我而家嘅老公啊，係啊。哦，咁啊，而家你而家現任嘅老公咧，個剛剛有事，咁你個女個大女唔個心臟有問題，個細仔啊8歲唔得，你想你個大仔，即係你現任老公嘅大仔24歲想去捐個肝出嚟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啊。哇！你好自私喎，姐姐。你第一點自私咧？第一叫你前夫做咗接本俠，仲要做2次接本俠啊！姐姐，你唔係理想啊！你個大仔係成年人㗎啦，唔係理想啊！你個大仔知唔知個親生老豆係你而家嘅老公啊？之前我一直都唔敢講。即係而家你個大仔係唔知自己嘅身世係咪？唔知，即係我而家話俾佢知。佢知道咗未啊？而家？點啊？姐姐而家你大仔知道咗啦係嘛？我話俾佢知啦。咁你嘅大仔嘅態度係點啊？佢嘅態度對我好冷淡啊！哇！你大仔咁好嘅，點解佢唔守起？佢又唔相，佢都唔相信佢話。點解仲要你個媽嘅？即係唔相信你親生爸爸係咪啊？唔相信你個老公係佢親生嘅。佢唔相信，佢對我嘅態度好冷淡，佢唔信我。即係你想你個大仔好熱情咁樣接受你2個係嘛？哇！姐姐你真係得啦，你姐姐，你而家仲要求你個大仔捐出嚟？姐姐，你覺唔覺得你有問題嘅啫？你好自私嘅啫！你由於因為你嘅淫一檔，令到你前夫幫你做咗接本俠，令到你嘅大仔唔可以喺一個好幸福嘅完整嘅家庭度去成長，姐姐。好啦，而家你仲要求你嘅大仔捐所謂嘅親生老豆出嚟，個肝俾個老豆，姐姐。即係你乜嘢都唔考慮人嘅喎，小遠佢只要佢自己，只要我淫完就得㗎啦，我淫得開心、淫得快樂得㗎啦，佢唔理嘅喎佢。唉，我唔識講你啦，姐姐。你想點啊，姐姐？姐姐。你嘅大仔想唔想捐？你嘅大仔想唔想捐？佢唔想啊。唔想就算咯個。啊？我哋唔會勸㗎。因為我老公生病咗啦嘛，而家我前夫又好窮嘅。你前夫好窮，咁你想點啊？嗱，你好啊，小魚。你好啊。唔應該幫助呢個，因為天道輪迴好公平嘅，有天理嘅呢啲叫現眼報。你做咗幾多傷天害理嘅事，你有翻幾多報應？你有翻幾多報應嘅？你明？呢個係你嘅現眼報啊！呢明姐姐，你嘅大仔如果佢肯捐，你就厚得去捐；佢唔肯捐，你唔好道德綁架個大仔。你聽唔聽到啊？道德綁架佢，知唔知？
我希望啦，我個大仔可以救下佢。平日心應該支持佢大仔，唔應該捐。唔係，我哋唔好講呢啲。就如果佢大仔唔捐，我哋唔會勸佢大仔，我哋唔會道德綁架你嘅大仔。姐姐，你唔好道德綁架你嘅大仔啊！佢成年人㗎啦，佢肯捐就捐，唔肯捐就算。你唔好講呢樣講嗰樣啦，姐姐。你好自私啊！為咗你嘅老公好年人乜輕啊！度？佢講咩小賢？唔知啊，但係我老公好年輕啊！你嘅大仔唔年輕咩？大仔有年輕啊，但係我老公咁咪係咯40幾歲啊！你大仔先24歲咋？邊個我大仔年輕啊？咁後生，身體好啊嘛！你瞓啦佢。哎呀，姐姐你點乜姐姐，心態嚟我唔該㗎？你啊，邊頭你邊頭走啦，翻去你阿媽個公公度啦。你好唔講倒數第一咪我唔講佢啦。呢個姐姐太衰啊！係你好，我係先生大媽啊！可唔可以握佢手？上面嗰位姐姐啊，你話你前夫咁窮，點解你仲可以掉低個仔俾佢養嘅？冇人性啊嘛。其實姐姐你唔可以將呢個秘密爆出嚟㗎，好大鑊㗎。走咗啦，好似咦，走咗我落唔啦，到去啊！你放我落去啊！走咗啦，我啱上嚟啊，走咗，真係。走咗啦，唔係啊，佢走咗啦冇啊，我仲喺第一咪啊，白晒我錢。唔係啊，佢喺度啊。唔響啊！第一個小圓，第二個我啦，第三個平常心。點會係第你咧？第一個佢啊！哦，第一個睇唔到我度。咦，你自己都冇匿名啊，成類人。你好啊，你講下嘢啊，姐姐。姐姐，你講下嘢啦。即係我老公仲年輕，40幾歲，我大仔唔仲後生，係啊，年輕都係咁話啦，你太過姐姐，分啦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嗰個前夫好慘㗎，你要包住呢個秘密啊！你爆出嚟，本身你前夫已經人又老，錢又冇，老婆又走佬，你剩翻個仔俾佢，佢都可以支撐到今日。如果你而家爆俾佢，佢真係會做出一啲嘢出嚟㗎。到時候你老公仲死得快啊！係咯，你唔驚佢做出呢一啲令人同埋咧，意想不到嘅嗰啲嘢咩？嘢咧冇得強迫我前㗎。夫性格你個唔好啊大仔同你而家嘅老公都冇感情，你無端端要人哋割俾佢啊？唔係啊，你對你前夫唔公平啊！你頭先話佢窮，你都掉低個仔俾佢養啊嘛，人哋咪咯，咁辛苦欺負老養大個仔。實人，你知唔知你咁樣欺負老實人？老實人如果真係反抗嘅時候，你真係冇窿捐㗎，話俾你知。我真係唔知你點樣去諗嘅喎，姐姐好奇怪，我覺得你。害人害己，害咗個前夫，而家又害埋性格又唔好啊！你接受啦，而家你現眼報啊！你好啊，呢個生魚，你好啊，生魚。阿輝哥上嚟，你搵人哋先落咪先啦。佢講佢好長氣㗎，我都係咁我唔想話，嘥時間，佢講完我先上嚟啊！唔係嘅，阿輝哥而家出唔到聲啊，你知唔知啊？生魚啊，生魚，你可唔可以其出得到實姐姐我聲啊？講多句啦，你講咗個仔知道就算啦，個仔願唔願意等佢自哦？生魚佢走咗啦，生魚。點解咁嘅？係咪我走咗啊？唔係啊，生魚走咗咋？啊，你明？你好見唔到自己缺德啊！嘅你做人好缺道德上嘅嘢啊，好缺德啊！呢個係天道輪迴嘅報應啊，天有眼啊，明白冇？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㗎？小人姐姐，咁我而家點算啊？我老公仲咁後生，咪由你老公佢咯你老公仲咁後生，你你只能夠咧花啲錢去自己醫，或者等合適嘅肝乜嘢完，你自己都可以 check 下聽下啱唔啱㗎嘛？你講咁你個嘢，仔仲後生啊，8歲嗰個點解8歲個唔捐得咧？點可以捐呢？點解啊，善良人生，佢係未成年嘅，佢點可以做呢啲嘢呢？嗰個太細啦，我個細仔先8歲啊！你咪揾等咯，醫院有得排隊噶嘛，大家等啦，排隊咯。你個女都可以捐噶，點解你個女唔咩捐咧？冇可能啫？你做啲咁卑鄙嘅嘢，呢啲就係你個報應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做人要會有因果噶，業債係要還我噶。嗰個女要咁細，你太過分啦！你欺負老實人啊你！冇可能嘅，你個呢多謝你嘅金寶。天大大你個仔啊！冇你而家都話人哋冇可能嘅冇錢啊！
你就算佢個老豆唔係親生，佢個老豆都唔會俾佢捐。咁辛苦養大個細路仔，女朋友，你仲要俾人綠帽綠到個老公個前夫綠到不能再綠，你係咪道德啊？係咪敗壞道德啊？你好，女朋友。你好啊，我女兒個老豆。你好啊，女朋友。你好，點解無啦啦做咗你女朋友嘅咧？算啦，生魚可能跣得滯，跣咗落去啊。可能 weird 一滯。weird 啊。weird 咗下生魚。姐姐，你咁樣嘅話咧，真係會搞出人命噶。姐姐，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？你諗下嗱，我哪怕俾你老公知道，你依家嘅大仔唔係佢覺得好，佢依然會用心去對待呢個細路仔，因為畢竟咁多年啦。但係你如果要喺佢嘅手上要割佢啲嘢嘅話咧，佢唔肯噶，佢唔會肯噶。佢而家係佢個仔唔制啊，唔係。我知道啊。包括嗱，就譬如好似我咁樣，我都唔願意。你認為唔係任何一個老豆會願意咩？願乜鬼？即係哪怕嗱，我就講一句好老實嘅，呢譬如嗱，就好似依家我呢個女唔係我嘅，我養咗佢咁多年，我個感情喺呢度噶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我唔會俾㗎，我唔會俾嘅。個仔又唔願意，咁你點解要焗個仔去做呢樣嘢咧？你嘅老公40幾歲，咁你咪等醫院即係等家好嗰度嗰啲官員咯。等八大褂嗰度。明唔明啊？佢唔會冇噶，家好唔會冇噶，佢有噶，但係只不過咧你要排，要等要合適你嗰個。命裏有時終西有啊！如果你個老公要嫁學西去嘅，你都要莫強求啊！係啊，如果你我想講多句啫，同埋姐姐啊，你知唔知咧？捐咗俾佢咧，未必用到噶。我個朋友，我同學個女就係捐咗俾佢老豆啊。咁結果咧？10日咋，香咗。係啊。如果你老公要飛嘅話，邊個都救佢唔到噶。係啊，真係救冇緣分係。就算佢親生女都救唔到佢啊！嗱，如果佢唔願意嘅，佢唔願意嘅，就證明咧你個仔同埋你嘅老公咧冇咩緣分嘅。你有心嘅，你就一早就接翻佢啦。你而家無心啊嘛，但係接你亦都係殘忍嘅對你嘅前夫。你係一個咧業緣業債嘅母親。我相信呢個大仔咧，其實佢相信呢個老母講嘅嘢，但係佢唔願意去做呢樣嘢。佢去逃避係咪？係冇，因為佢愛佢嘅親生，佢而家嘅老豆。冇錯，佢就係愛呢個老豆。但係問題係阿豆，佢嘅嗰個接盤俠，嗰個匿名連咪嘅，佢嘅前夫知唔知嘅？呢兩個唔係佢嘅咧？有可能。佢而家知唔知嘅？佢而家知唔知嘅？阿姐姐。你好，小姐姐。佢而家知唔知㗎？你嘅前夫知唔知呢兩個仔都唔係佢嘅？喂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嘅前夫知唔知道呢兩個細蚊仔唔係佢嘅？而家嗰個仔係我而家老公親生啊！我問你啊，你個而家個前夫知唔知道你兩個小朋友，你同佢生嘅兩個小朋友都唔係佢噶？唔知道啊！唔知嘅話咧，你就姐姐你太過分啦，唔同你講啦，你個業債太重啦，我落去啦。嗱，姐姐，嗱呢樣嘢嘅話咧，我就建議你湊屎勿冚。係啊，你等住咁樣就係噶啦，你等住咁樣係噶啦。因為如果有啲男人特別即係話嗰啲咁老實嘅咧，又屋企即係條件又唔係咁好嘅話咧，呢啲人佢如果一發作起上嚟，咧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分鐘佢會做出啲你完全估計唔到嘅嘢，你哋嘅橫欄事件係啊，長穿血流。阿豆，我贊成你所講嘅。橫欄事件唔關我哋事嘅，阿豆應該佢係出軌啫。橫欄事件係出軌啊，係咪？我知道啊，即係會類似啲咁嘅情況出現。係啊，劏咗你啊，劏咗你啊！人倫慘案啊！我白媽你養咗咁多年，如果連個仔都唔認我，或者個仔考慮到咧自己老豆嘅感受，唔想俾佢知道嘅，你就算數啦。你個仔，你老公咧就，我都唔知講乜嘢，講得毒得滯，啲人又話我。
嗱，其實佢嘅大仔咧，即係話佢阿媽講出嚟咧，講句難聽嘅，阿仔其實佢應該相信嘅，但係只不過阿仔佢唔願意去做呢樣嘢，佢認定呢個先係我老豆。係，但係佢個仔，佢個仔會唔會同佢嘅養父講咧？我覺得唔會嘅。應該唔會主動講。我覺得唔會嘅，姐姐嗱，你唔好練啊！我邀請下一個連麥嘅人好過啊！我真係唔建議你亂上嚟啊，姐姐。真係好恐怖啊！真係。唔好練啊，姐姐你好唔好？而且我亦都唔建議你亂去第二度去問啊，姐姐。係啊，你到處問啊，或者點樣啊？我同你講，你盞整到咧，到處都知，到時候咧你長穿血流，你仲死。我只係建議你湊屎密冚。你唔好啊，因為佢你睇下今日晏晝嗰個咧，佢都聽出佢把聲嘅，即係佢走去屙咗嚿咖喱出嚟。係咯，有條毛嘅。所以我建議你唔好去乜嘢嚇，唔好去到處去唱呢件事。你自己個老公命裏有時咧繼續生，命裏無時咧就嫁學西去就係啦。好唔好？好啦，我落去啦。我最緊要係知道佢嘅前夫知唔知？如果佢前夫知道嘅話，同佢攞翻佢之前俾嘅贍養費。唔知啊，人哋唔知，唔好理鳩佢啦。嗱，姐姐，嗱，算啦，唔好亂啦。你阿婆婆，你唔好落咪住。阿姐姐，你好落去啦，唔好俾人。阿姐姐，你落去啦，你揾下嗰個阿婆婆做乜嘢？唔係，我等阿姐姐落咗去，我先講。阿姐姐，我放你落去。你同佢講，我 cut 咗佢落去。哦，人哋5個阿婆婆嗰個媽咪啊，好鬼中意你噶。佢知啊，佢連過上嚟嘅啦，佢講過，佢媽打啊嘛，佢媽打喺新加坡噶嘛，係咪啊？哦，對唔起住，我以為佢唔，我以為你唔知，但係佢媽咪好中意你。 5個孫嘅婆婆啊嘛，佢係。係啊。外國啊，新加坡啊。係啊。姐姐，你好。佢而家喺另外一間房嗬，聽緊你嘅回放，我喺度瞓覺啊。佢好似個催眠曲咁樣啊。哦，咁樣咪好咯，係咪先啊？喺千里之外都可以成為咗好朋友啦。你講喺 YouTube 嚇，你嘅讚下係成萬嘅咧。哦，咁多噶。我同佢媽咪傾過偈啊，好好傾嘅。哦，得閒再傾啊，得閒請你哋食飯啊，你哋過嚟中國。我唔食粥。我唔食粥，小燕，我唔食粥。你放心啦，你過到嚟咧，海鮮啊、排骨啊，任你食啊。你放心。唔使你放費啦，我知我受氣啦。好啦，我放翻你哋落去啊。拜拜。好，再見。拜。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人生啊！多謝晒。有好多人，點解咁多人咧都會知道咧？我中意請人哋食粥嘅咧。咁你冇辦法啦。去邊度啊？我都唔知去邊度好啊！唔講咁多啦，講下講下我又驚嘅。連個下一個啊，有個人花2蚊雞咋連咗佢先2蚊雞嗰個。喂，你好啊，多謝你啊 ，Bell Bell。喂，連上嚟同你傾偈。啊。咁傾咩啊？我想同你講一下我同我嘅仔嘅嘢。你個仔做乜嘢啊？我同我前夫而家離咗婚16年啦。我走嗰陣啦，我嘅仔同我嘅女仲細。當時啦，我嘅仔判咗俾我前夫，我女啦就跟住我。後尾啦，咁你好早就離咗婚噶咯？你離咗婚16年噶咯？我離咗16年噶啦。繼續講。後尾啦，我就跟我嘅女嘅爸爸喺一齊結咗婚啦。你個女嘅爸爸？我哋嘅感情啊，一直都好好嘅。唔係啊，姐姐，你個女嘅爸爸係咩意思啊？唯一即係我嘅女，我嘅女唔係同我而家嘅老公。即係我嘅女唔係我前夫噶。哦，明白啦，你個女唔係你嘅前夫嘅。我嘅女唔係我前夫嘅，係我而家老公噶。明白啦。我嘅女咁係我嘅仔。你繼續講啊。我嘅女啦，心臟啦有啲問題。咁佢嘅身體啦，一直都唔係好好啦。我而家啦，
我而家同我而家嘅老公又生咗一個仔啊，而家呢個仔啦先8歲，哦，但係我老公啦而家又肝部啊即係出現咗一啲問題，要換而家個老公肝啊定係以前個老公啊？而家嘅老公啊，咁點啊？而家嘅唉要換肝，但係咧我啱啱都同我嘅女講咗啦嗬，同我女講咗，我嘅女雖然啊而家過咗18歲啊，但係咧心臟咧一直都有問題，我嘅仔咧先8歲，咁你想點啊？我聯繫過我嘅大仔啊，你個大仔？我仲有一個仔24歲啊，即係我有個大仔24歲啊。你個大仔24歲係同你前夫生嘅喎，點換啊？即係我想佢幫下我啦嘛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個大仔點幫你咧？你個大仔，你以為隨便就可以血捐嘅啦咩？可以去我嘅大仔係我而家老公啊，即係我而家嘅老公係我大仔嘅親生老豆啊。有冇人聽得明啊？咁你個大仔唔係你前夫個仔嚟嘅咩？我嘅大仔係我而家老公啊。咁你到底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你有3個小朋友係咪啊三個啊。你有3個小朋友，係啊你同你嘅前夫生咗2個，生咗2個，即係我而家嘅老公。你唔係，即係我應該聽到你講嘢啦。你係應該就係你同你嘅前夫喺埋一齊嘅時候，你生咗2個小朋友，呢2個小朋友都唔係你前夫嘅。係啊，唔係我前夫噶。咁你前夫知唔知啊？佢唔知噶。佢唔知啊，因為你見唔見得到啊？你真係好犀利。小妍姐姐，因為當時我冇條件啊嘛，如果有條件我肯定咩啦，係嘛？點樣啊？有條件肯定乜嘢？肯定帶埋一齊咯，帶埋一齊嫁俾我而家，即係帶埋自己身邊咯。咁你當時係冇條件？係啊，冇條件啊。咁你就留翻一個俾你前夫養，幫你無條件養。係咪啊？咁你前夫，你覺得你前夫可唔可憐啊？可憐，但係我當時都冇辦法啦嘛。你點會冇辦法呢？我問你，你點會冇辦法呢？你唔中意你個前夫嘅，你就喳喳臨走啦。咁你留低，你生咗2個小朋友喎，喺婚內喎。係啊。平常心連咗咪係平常心。你好啊，平常心。咪係平常心。小月，我聽得明啊。佢嘅意思就係而家佢個大仔，佢同個前夫離咗嗰陣時咧，個大仔跟咗佢老公，跟咗佢前夫，但係個大仔嘅親生老豆就係佢現任嘅老公。而家佢現任嘅老公係咪啊，姐姐？係咪啊？其實你個大仔嘅親生老豆係咪你而家現任嘅老公，姐姐？係啊，我而家嘅老公啊，係啊。咁啊，而家你而家現任嘅老公咧，個肝有事，咁你個女個大女個心臟有問題，個細仔啊8歲唔得，你想你個大仔，即係你現任老公嘅大仔24歲想去捐個肝出嚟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啊。哇！你好自私喎，姐姐。你第一點自私咧？第一叫你前夫做咗接本俠，仲要做2次接本俠啊！姐姐，你唔係理想啊！你個大仔係成年人㗎啦，唔係理想啊！你個大仔知唔知個親生老豆係你而家嘅老公啊？之前我一直都唔敢講。即係而家你個大仔係唔知自己嘅身世係咪？唔知，即係我而家
話俾佢知。佢知道咗未啊？而家點啊？姐姐而家你大仔知道咗啦係嘛？我話俾佢知啦。咁佢點啊？你嘅大仔？咁你嘅太仔嘅態度係點啊？佢嘅態度對我好冷淡啊！哇！你大仔咁好嘅，點解佢唔守起？佢又唔相，佢都唔相信佢話。點解對應你個媽嘅？即係唔相信你親生爸爸係咪啊？唔相信你個老公係佢親生嘅。佢唔相信，佢對我嘅態度好冷淡，佢唔信我。即係你想你個大仔好熱情咁樣接受你兩個係嘛？哇！姐姐你真係得啦，你姐姐。你而家仲要求你個大仔捐出嚟？姐姐，你覺唔覺得你有問題嘅啫？你好自私嘅啫！你由於你因為你嘅淫一檔，令到你前夫幫你做咗接本俠，令到你嘅大仔唔可以喺一個好幸福嘅完整嘅家庭度去成長，姐姐。好啦，而家你仲要求你嘅大仔捐所謂嘅親生老豆出嚟，嗰個肝俾個老豆，姐姐。即係你乜嘢都唔考慮人嘅喎，小遠佢只要佢自己，只要我淫完就得㗎啦，我淫得開心，淫得快樂得㗎啦，佢唔理嘅喎佢。唉，我唔識講你啦，姐姐。你想點啊，姐姐？姐姐。你嘅大仔想唔想捐？你嘅大仔想唔想捐？佢唔想啊。唔想就算咯，個。我哋唔會勸㗎。因為我老公生病咗啦嘛，而家我前夫又好窮嘅。你前夫好窮，咁你想點啊？嗱，你好啊，小魚。你好啊。唔應該幫助呢個，因為天道輪迴好公平嘅，有天理嘅呢啲叫現眼報。你做咗幾多傷天害理嘅事，你有翻幾多報應？你有翻幾多報應嘅？你明？呢個係你嘅現眼報啊！你明姐姐，你嘅大仔如果佢肯捐，你就厚得佢捐；佢唔肯捐，你唔好道德綁架個大仔。你聽唔聽到啊？道德綁架佢，知唔知？我希望啦，我個大仔可以救下屋企。平日心應該支持佢大仔，唔應該捐。唔係，我哋唔好講呢啲。就如果佢大仔唔捐，我哋唔會勸個大仔，我哋唔會道德綁架你個大仔。姐姐，你唔好道德綁架你個大仔啊！佢成年人㗎啦，佢肯捐就捐，唔肯捐就算。你唔好講呢樣講嗰樣啦，姐姐。你好自私啊！為咗你嘅老公好年輕啊！佢講咩？小圓？唔知啊。但係我老公好年輕啊！你嘅大仔唔年輕咩？大仔有年輕啊，但係我老公40幾歲啊！你大仔先24歲咋？邊個年輕啊？我大仔咁後生，身體好啊嘛！你瞓啦佢！哎呀，姐姐你點乜心姐姐，我唔態嚟㗎？該你啊，邊頭走啦，翻去你阿媽個公公度啦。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我唔講佢啦，呢個姐姐太衰啊！係你好。嗰個係佢先幫爸爸啊！可唔可以握佢手？上面嗰位姐姐啊，你話你前夫咁窮，點解你仲可以掉低個仔俾佢養嘅？冇人性啊嘛！其實姐姐你唔可以將呢個秘密爆出嚟㗎，好大鑊㗎。走咗啦，好似走我落唔咗啦。到去啊！你放我落去啊！走咗啦！我啱上嚟啊，走咗，真係。走咗啦。唔係啊，佢冇啊，喺第一咪啊。白晒我錢。唔係啊，佢喺度啊。唔響啊！第一個小圓，第二個我啦，第三個平常心。點會係第你咧？第一個佢啊。哦，第一個睇唔到我度。咦，你自己都冇匿名啊，成類人。你好啊，你講下嘢啊，姐姐。姐姐，你講下嘢啦。即係我老公仲年輕，40幾歲，我大仔唔仲後生係啊，年輕都係咁話啦，你太過姐姐，分啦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嗰個前夫好慘㗎，你要包住呢個秘密啊！你爆出嚟，本身你前夫已經人又老，錢又冇，老婆又走佬，你剩翻個仔俾佢，佢都可以支撐到今日。如果你而家爆俾佢，佢
佢真係會做出一啲嘢出嚟㗎，到時候你老公仲死得快啊！係咯，你唔驚佢做出呢一啲令人同埋咧，意想不到嘅嗰啲嘢咩？嘢咧冇得強迫我前㗎。夫性格你個唔好啊大仔同你而家嘅老公都冇感情，你無端端要人哋割俾佢啊？唔係啊，你對你前夫唔公平啊！你頭先話佢窮，你都掉低個仔俾佢養啊嘛，人哋咪咯，咁辛苦欺負老養大個仔。實人，你知唔知你咁樣欺負老實人？老實人如果真係反抗嘅時候，你真係冇窿捐㗎，話俾你知。我真係唔知你點樣去諗嘅喎，姐姐好奇怪，我覺得你害人害己，害咗個前夫，而家又害埋又唔好啊！你接受啦，而家你現眼報啊！你好啊，呢個生魚你好啊，生魚。阿輝哥上嚟，你搵人我先落咪先啦。哋佢講佢好長氣㗎，我都係我唔想嘥時間。佢講完我先上嚟啊！唔係嘅，阿輝哥而家出唔到聲啊，你知唔知啊？生魚啊，生魚，你可唔可以其實出得到姐姐都聲啊？講多句啦，你講咗個仔知道就算啦，個仔願唔願意等佢自哦？生魚佢走咗啦，生魚。點解咁嘅？係咪我走咗啊？唔係啊，生魚走咗咋？啊，你明？你好見唔到缺德啊！自己嘅你做人好缺道德上嘅嘢啊，好缺德啊！呢個係天道輪迴嘅報應啊，天有眼啊，明白冇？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㗎？小人姐姐，咁我而家點算啊？我老公仲咁後生，咪你老公由佢咯你老你自作公仲咁後孽啫嘛生，你只能夠咧花啲錢去自己醫，或者等合適嘅肝乜嘢完，你自己都可以 check 下聽下啱唔啱㗎嘛？你講咁你個嘢仔仲後生啊，8歲嗰個點解8歲個唔捐得咧？點可以捐呢？點解啊，善良人生，佢係未成年嘅，佢點可以做呢啲嘢呢？嗰個太細啦，我個細仔先8歲啊！你咪揾等咯，醫院有得排隊噶嘛，咁你個女都可以大家捐㗎等啦，排隊咯。你個女都可以捐噶，點解你個女唔咩捐咧？冇可能啫？你做啲咁卑鄙嘅嘢，呢啲就係你個報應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做人要會有因果噶，業債係要還我噶。嗰個女要咁細，你太過分啦！你欺負老實人啊你！冇可能嘅，你個呢多謝你嘅金寶。天大大你個仔啊！冇而家都話人哋冇冇可能嘅錢啊！你就算佢個老豆唔係親生，佢個老豆都唔會俾佢捐。咁辛苦養大個細路仔，女朋啊！友，你仲要俾人綠帽綠到個老公啊個前夫綠到不能再綠，你係咪道德啊？係咪敗壞道德你好啊，女嚟嘅？朋友，你好啊，我女兒個老豆。你好啊，女朋友。啊，你好，點解無啦啦做咗你女朋友嘅咧？算啦算啦算啦冇算啦，生魚可能跣得滯，跣咗落去啊。可能 weird 啊，就係weird 啊。 weird 咗眼啊，生魚。姐姐，你咁樣嘅話咧，真係會搞出人命噶。姐姐，你聽唔聽得到人哋你講嘢？諗下，你諗下嗱，我哪怕俾你老公知道，你依家嘅大仔唔係佢覺得好，佢依然會用心去對待呢個細路仔，因為畢竟咁多年啦。但係你如果要喺佢嘅手上要割佢啲嘢嘅話咧，佢唔肯噶，佢唔會肯噶。佢而家係佢個仔唔制啊，唔係佢。我知道啊，我知道啊。啊，包括嗱，就譬如好似我咁樣，我都唔願意。你認為唔係任何一個老豆會願意咩？完即乜鬼？係哪怕個嗱，我就講一句好老實嘅，呢譬如嗱，就好似依家我呢個女唔係我嘅，我養咗佢咁多年，我個感情喺呢度㗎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我唔會咁個仔又俾嘅，我唔會俾嘅。個仔又唔即係願意，咁你點解要焗個仔去做呢樣嘢咧？你咪你嘅老公40幾歲，咁你咪等醫院即係等家好嗰度嗰啲係啦，官員咯等。八大褂嗰度明唔明啊？佢唔會排隊咯。冇噶，家好唔會冇噶，佢有噶，但係只不過咧，你要排，要等要合適你嗰個。命裏有時終西有啊！如果你個老公要嫁學西去嘅，你都要莫強求啊！係啊，如果你我想講多句啫，同埋姐姐啊，你知唔知咧？捐咗俾佢咧，未必用到噶。我個朋友，我個同學個女就係捐咗俾佢老豆啊，咁結果10咧日咋，香咗。走咗。係啊，如果你老公要飛嘅話，邊個都救佢唔到㗎。係啊，真係個冇緣分係
就算佢親生女都救唔到佢啊！嗱，如果佢唔10願意日就走咗嘅，啦佢唔願意嘅，就證明咧你個仔同埋你嘅老公咧冇咩緣分嘅。你有心係啊嘅你就一早就接翻佢啦。你而家無心啊嘛，但係接你亦都係殘忍嘅對你嘅前夫。你係一個咧業緣我業債嘅母親。我相信呢、個大仔咧，其實佢相信呢個老母講嘅嘢，但係佢唔願意去做呢樣嘢。佢去逃避係咪？係冇，因為佢愛佢嘅親生，佢而家嘅老豆。冇錯，佢就係愛呢個老豆。但係問題係阿豆，佢嘅嗰個接盤俠嗰個匿名連咪嘅，佢嘅前夫知唔知嘅？呢兩個唔係佢嘅咧？有可能佢而家知唔知嘅？佢而家知唔知嘅？阿姐姐，誒，你好，小姐姐。即係你嘅而家知唔知前夫㗎？你嘅前夫知唔知呢兩個仔都唔係佢嘅？喂，喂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嘅前夫知唔知道呢兩個細蚊仔唔係佢嘅？而家我前嗰個仔係我而家老公親生啊。我問你啊，你個而家個前夫知唔知道你兩個小朋友，你同佢生嘅兩個小朋友都唔係佢㗎？唔知道啊。唔知嘅話咧，你就姐姐你太過分啦，唔同你講啦，姐姐唔係你嘅業債太重啦，我落去嗱，啦。姐姐，嗱呢樣嘢嘅話咧，我就建議你臭屎密冚，係啊，你等住咁樣就係㗎啦，你等住咁樣因為係㗎啦。因為如果有啲男人特別即係話嗰啲咁老實嘅咧，又屋企即係條件又唔係咁好嘅話咧，呢啲人佢如果一發作起上嚟，發作起嚟咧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分佢鐘會做出啲你完全估計唔到嘅嘢，你哋嘅橫難事件。係阿長穿血流。阿豆，我贊成你所講嘅。橫難事件唔關我哋事嘅，阿豆應該佢係出軌啫，橫難事件係出軌啊，係咪？我知道啊，即係會類似啲咁嘅情況出現啊。係啊，劏咗你啊，劏咗你啊！係咁人倫慘案啊！我白媽你養咗咁多年，如果連個仔都唔認我，或者個仔考慮到咧自己老豆嘅感受，唔想俾佢知道嘅，你就算數啦。你個仔，你老公咧就，我都唔知講乜嘢，講得毒得滯，啲人又話我。嗱，其實佢嘅大仔咧，即係話佢阿媽講出嚟咧，講句難聽嘅，阿仔其實佢應該相信嘅，但係只不過阿仔佢唔願意去做呢樣嘢，佢認定呢個先係我老豆。係，但係佢嘅仔，佢嘅仔會唔會同佢嘅養父講咧？我覺得唔會嘅。應該唔會主動講。我覺得唔會嘅，姐姐嗱，你唔好連啊！你我邀請下一個連咪嘅人好過啦。其實我真係唔建議你亂上嚟啊，姐姐。真係好恐怖啊！真係。唔好連啊，姐姐你好唔好？而且我亦都唔建議你亂去第二度去問啊，姐姐。係啊，你到處問啊，或者點樣啊？我同你講，你盞整到咧，到處都知，到時候咧你長穿血流，你仲死。我只係建議你臭屎密冚。你唔好啊，因為佢你睇下今日晏晝嗰個咧，佢都聽出佢把聲嘅，即係佢走去屙咗嚿咖喱出嚟。係咯，有條毛嘅。所以我建議你唔好去乜嘢嚇，唔好去到處去唱呢件事。你自己個老公命裏有時咧繼續生，命裏無時咧就嫁學西去就係啦。好唔好？好啦，我落去啦。我最緊要係知道佢嘅前夫知唔知？如果佢前夫知道嘅話，同佢攞翻佢之前俾嘅贍養費。唔知啊，人哋唔知，唉，唔好理鳩佢啦，小姐姐。嗱，算啦，唔好亂啦。你阿婆婆，你咪好落咪住。阿姐姐，你好落去啦，唔好俾人。阿姐姐，你落去啦，你揾下嗰個阿婆婆做乜嘢？唔係，我等阿姐姐落咗去，我先講。阿姐姐，我放你落去。你同佢講啊，我 cut 咗佢落去。哦，人哋5個阿婆婆嗰個媽咪啊，好鬼中意你噶。佢知啊，佢連過上嚟嘅啦，佢講過，佢媽打啊嘛，佢媽打喺新加坡噶嘛，係咪啊？哦，對唔起住，我以為佢唔，我以為你唔知，但係佢媽咪好中意你。 5個孫嘅婆婆啊嘛，佢係。係啊。外國啊，新加坡啊。係啊。姐姐，你好。佢而家喺另外一間房嗬，聽緊你嘅回放，我喺度瞓覺啊。佢好似個催眠曲咁樣啊。
哦，咁樣咪好咯，係咪先啊？喺千里之外都可以成為咗好朋友啦。我同你講喺 YouTube 嚇，你嘅讚嚇係成萬嘅咧。哦，咁多噶？我同佢媽咪好多㗎，我同佢媽咪傾過偈啊，好好傾嘅。哦，得閒再傾啊，得閒請你哋食飯啊，你哋過嚟中國。我唔食粥，咁你最緊我我唔食粥，小燕，我唔食粥。你放心啦，你過到嚟咧，海鮮啊、排骨啊，任你食啊。你放心。唔使你課費啦，唔使係，我知我受氣啦。好啦，我放翻你哋落去好啊。，拜拜。好，再見。拜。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人生啊！多謝晒。有好多人，點解咁多人咧都會知道咧？我中意請人哋食粥嘅咧。咁你冇辦法啦，去邊度啊？我都唔知去邊度好啊！唔講咁多啦，講下講下我又驚嘅。連個下一個有個人花2蚊雞，咋連咗佢先2蚊雞嗰個。喂，你好啊，多謝你啊，Bell Bell。喂。